喂，得未啊？好黐線啊！我冇 gear 啊！我係前幾日先至知道要嚟呢度啦，我唔係好知道原來會行呢啲路噶咯，跟住我條褲已經沾咗啲泥啦。快啲完成到好嘅嘢俾大家睇啊！ Japan has declared an emergency due to bears. Bears have entered rural villages and attacked residents, tragically causing 12 deaths so far. 日本今年嘅控灣問題登上咗國際頭條，因為短短半年已經有超過170人被控襲擊，造成至少10人死亡，係有紀錄以嚟最嚴重嘅一年。有人話控灣失控，一個字，殺啦。A black bear crosses a major road. It barges into a nearby military base, getting into a scuffle with a soldier guarding the entrance. 但亦有人覺得呢個做法太過殘忍，點解人類就可以大晒呢？有人話熊出沒嘅季節就唔好耕作，唔好入山散步。日本呢而家仲喺度爭論緊應該點做，咁不如我哋一齊去睇下世界上其中一個熊最多嘅地方，佢哋又點樣處理呢個問題呢？如果冇咗個攔腰，仲夠唔夠膽咁惡呢？我哋由倫敦出發，轉飛東歐，幾個鐘機程，終於嚟到呢度，稱為熊之國嘅國家。熊係唔係真係咁危險？熊人呢其實係好懶嘅。點解呢度嘅人一方面保護，一方面又會將佢變成晚餐呢？但係其實我唔係咁想食。如果人同熊真係要共存，代價又係啲咩呢？今集我哋就同大家一齊講到嚟羅馬尼亞，熊出沒注意。我哋終於喺布加勒斯特度落機啦，但我哋今次嘅目的地呢，就係一個叫熊城布拉索夫 （Brasov） 嘅呢一個地方。據講呢，嗰度係最容易見到熊嘅城市嚟㗎。其實知道要嚟呢度嗰陣時呢，我覺得咁刺激，因為聽講呢啲熊呢係會嚟城市揾食㗎。佢哋揾食之前呢，我都要揾食先啊，因為啱先搭嗰啲廉航呢係冇嘢食㗎。你嘅意思係我哋嘅廉航安排得唔好？而家5:23，唔係廉航嘅安排唔好。熊城喎，好難先有得去㗎，冒住生命危險嚟喎，個個都想嚟啦，係咪先？其實人熊衝突並唔係日本獨有嘅問題，喺歐洲呢一個國家嘅做法就值得日本研究啦。全國大概就有700-8千隻熊，係歐洲第2多，僅次俄羅斯。大部分呢就集中喺赫爾巴千山一帶。今集我哋去嘅地方布拉索夫就係位於赫爾巴千山山腳，係棕熊出現得最頻密嘅地區之一。以前咧喺羅馬尼亞係有一種好殘忍嘅表演叫做跳舞熊，即係咧會將啲熊嘅手手腳腳咧用啲條環扣住，逼佢哋娛樂觀眾。咁但係當佢哋加入咗歐盟之後咧，佢哋就開始諗，呢種流傳咗東歐幾百年嘅傳統表演咧，會唔會太唔人道呢？我哋將時間交翻俾佢講下。直到2002年，呢種表演先正式被立法禁止。加入歐盟之後，佢哋轉向一條以保育為主嘅路。佢哋建立咗全世界最大嘅棕熊保護區、自由熊保護區，收容咗嗰啲冇辦法再野放嘅熊，為佢哋提供醫療，甚至開放埋俾遊客觀光。有人話日本今年嘅熊患其實就係生態失衡加上人口結構改變嘅複合式災難。山村人口流失，耕地荒廢，城市化又令到熊逐漸習慣人類嘅存在。咁除咗撲殺，仲有冇方法阻止到熊患失控呢？好啦，我哋今日咧要一早出發，今日係有啲凍啊，我哋揸車過去，揾下架車喺邊先。好，交上車啊！我係坐副駕嘅。近排咧，好多人都想知道點樣可以解決到熊患呢個問題。咁就有報道話咧，其實可以參考羅馬尼亞呢個熊嘅保護園區。但係點解呢？我就唔係好知道啦。而家咧就同大家一齊去了解下。喺羅馬尼亞呢度有歐洲最大嘅熊自然保護區。收容咗超過100隻由馬戲團、
動物園甚至居民救出嚟嘅熊。啱先咧，導遊同我哋講啦，嚟到呢度咧係唔可以太大聲啦，同埋呢度唔係一個動物園，我哋要細聲啲。呢一隻熊咧就係喺呢一個園區裏面最討厭人類嘅熊，同埋最惡嘅熊啦。因為咧佢之前咧係俾人係咁可能掉嘢俾佢啊，所以佢就覺得好煩。原來熊人咧係好有 manner 嘅，佢食完嘢之後咧覺得自己污糟之後咧，佢就會好似呢隻熊咁樣跳落水洗翻自己乾淨。全世界大概有8種熊，大部分熊嘅天性咧都係獨居、懶惰，唔會主動攻擊人嘅。而家咧考下大家嘅眼力，俾5秒鐘時間你睇下你揾唔揾到隻熊喺邊。熊人咧其實係好懶嘅，佢可以全日瞓差唔多成16個鐘啦，都 keep 住呢個姿勢唔落嚟，除咗食嘢。佢哋每日主要做嘅事咧就係食、瞓、再食。一種咁懶嘅動物，點解會突然選擇攻擊人呢？原來原因好簡單，主要咧就有2個。第一咧就係覺得人類有威脅，第二咧就係餵食呢一個行為咧模糊咗人同熊之間嘅界線。今年有個意大利遊客嚟羅馬尼亞旅行，見到隻熊 BB 好得意，忍唔住行埋去影相，最後俾熊媽媽攻擊致死。個男人咧一開頭係因為覺得個熊 BB 好得意啦，所以咧佢就想同佢影相，係見唔到嗰隻好大隻嘅熊媽媽。熊媽之後被人道毀滅，熊 BB 就被帶到嚟呢一個保護區。頭先咧咪話有個 BB 咧啱啱住咗喺度嘅，就係呢一隻啦。佢哋住咗喺度，佢嘅嗜好咧就好似啲 BB 仔咁樣，中意啲拍下啲嘢。咁佢就中意拍樹枝。一次人類嘅無知帶嚟咗呢場傷亡。我哋成日都會用自己嘅角度去理解野生動物，但係忽略咗教育同距離先至係安全嘅根本。啱先隻狗係咁吠啲熊啊！如果冇咗個攔招，仲夠唔夠膽咁惡咧？你睇下仲吠緊。有啲人帶隻狗去行山咧，咁就唔會用狗繩綁住佢，俾佢周街行啦。咁啲狗咧就可能會聞到啲熊嘅味道咧，就衝過去揾佢哋吠佢咁樣。因為咧隻狗會覺得隻熊有危險，所以咧就會翻過嚟揾人類，諗住揾人幫佢。咁所以好多意外都係咁樣發生。成年熊喺野外幾乎冇天敵，唔需要驚其他動物。佢哋每日最主要嘅任務就係揾食、蜂蜜、樹根、果實或者唔同動物嘅肉。但係當森林入面嘅堅果失收，呢啲自然食物就會越嚟越難揾，熊就會開始揾最慳力嘅方法：垃圾桶、果園、蜂箱、農田，甚至人類餐廳掉出嚟嘅廚餘。當佢哋開始習慣喺垃圾桶度揾食，甚至俾人餵食之後呢，佢哋就會慢慢將人類等於食物來源連結埋一齊。久而久之，佢哋見到人呢就唔會走，反而行埋嚟。呢種情況其實同香港嘅野豬、馬騮問題幾乎一樣。只要人類繼續提供方便嘅食物，熊就冇理由唔嚟，因為對佢哋嚟講，跟人揾食比起喺森林入面揾食簡單得多啊！其實係因為有咗呢一個保護園區，羅馬尼亞先至真係有條件，唔係淨係用殺呢個方法去解決熊患嘅問題。咁就譬如當見到熊太近人類嘅時候呢，就可以捉佢哋嚟呢個保護園區，咁就唔會驚捉咗佢哋去野外之後呢，轉個頭呢，佢哋又落返城啦。不過呢，呢個只係長遠嘅解決方法，但係面對緊急嘅熊患問題，短期內又可以點解決呢？我而家有個更緊急嘅嘢要做啊！3步1小跑。上次我哋喺摩洛哥買嘅磁石咧係好受大家嘅歡迎啊，所以我哋今次都一樣，照樣買啲手信送俾大家。咁一樣啦，你都係 inbox DM 我哋個 IG 咧，就可以睇下究竟你係咪嗰個幸運兒可以收到啦。名額只得1個 ，You are the only one。上個月喺呢個地方咧係真係有熊嘅出現啊！唔知夜晚呢度仲會唔會有人出街呢？同埋佢哋會唔會有咩特別嘅措施去防範呢？我哋而家一齊去睇下。
當地人咧就會用呢個 app 去知道最近邊度有出現過熊。咁譬如你想知上個月啦，就可以撳，佢就會再細分邊一個位置係有熊嘅出現。有咗呢個方法咧，當地人就可以互相提醒啦。你可以警覺下邊度有熊，咁就盡量唔去咯。以我所知咧，日本咧就未有一個咁有系統嘅方法去知道邊度有熊嘅出現啦。其實佢哋可能都可以參考下羅馬尼亞呢一度啦，係結合埋呢個 app 啦，科技嘅方法，佢可以即時知道邊度有熊嘅出現啦。熊引嘅力度係超大㗎，佢係可以單手咧就舉起幾個人。咁呢一個防熊嘅垃圾桶咧，就可以令到啲熊咧唔會慣咗落嚟城市揾食啦。呢一個防熊垃圾桶呢個結構係比較簡單嘅，佢係就咁用一條鐵鏈鎖住啊，跟住同埋佢嘅感覺都應該係好重身嘅，用鐵做咧冇咁容易咧一拳就中爛佢啦，都冇咁容易推翻佢，炒到啲垃圾出嚟。喺高危嘅地方咧，其實呢一款垃圾桶咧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去防止熊引咧接近人類嘅。唔知日本有冇呢？大家可以話俾我聽。喺山上面見到啲樹啊、石頭咧，其實同棕熊嘅顏色咧係好似噶。有時你望到嚿石咧，就會諗啊，其實佢係咪棕熊呢？所以咧，如果你一個人行山嘅話咧，其實係真係有啲危險。棕熊咧平時最經常出現嘅時間咧，就係啲黃昏啊或者夜晚嘅時間。其實就係而家呢個時段。我哋仲行入去做咩啊？咁搏啲咩啊？啊？防範嘅措施同埋教人唔好餵食佢哋，但係萬一真係面對面見到熊，可以點算呢？當局仲設立咗一條專門處理熊出沒嘅隊伍，佢哋係24小時候命㗎。佢哋會負責 GPS 去監察一啲熊啦，跟住同埋負責移送啦、麻醉一啲有問題嘅熊嘅。佢哋設立嘅地點咧係好近市中心㗎，咁所以一有啲咩緊急嘅情況咧，就可以即時待命啦。上個月咧喺呢一度附近係真係有熊嘅出現啦。我哋而家咧就行去睇下，睇下有冇啲咩特別事嘅發生。就咁行呢條路咧，係真係唔會覺得原來呢度曾經出現過熊啊。不過咧就會覺得有啲陰森啊。我係一個人啊，就咁行呢度都覺得冇乜嘢食啦，何況係一隻咁多食量嘅熊。Supermarket 都冇間啦，肚餓啦都。走，揸車，麻煩晒。就喺早前，有人喺日本發現有鋪頭售賣熊肉串燒，佢好奇買咗一串嚟試，竟然發現係好好食，即刻引起咗好多人嘅討論。熊肉食得嘅咩？我哋發現喺羅馬尼亞係有合法食熊肉嘅地方㗎，仲要好靚添。但係其實我唔係咁想食。我覺得呢度應該可能3、4台客嘅就入到去，冇乜人特別想食啊都。上見到上面有個主人喺度望住我哋，我哋好似要入去一啲咩陷阱屋入面咁樣。兩個傻仔入去啦！喺全球咧，其實唔係咁多地方係可以食熊肉嘅啫。咁但係喺羅馬尼亞咧，一啲指定嘅地方咧就可以食噶啦。咁我哋就嗌咗一碟熊肉啦。咁就大概300蚊港紙，好唔好食咧？我哋就留翻喺 IG Reels 度講。啲嘢嚟啦。Thank you。我有啲緊張，心情有啲忐忑，因為喺我認知裏面咧，由細到大你唔會覺得熊引肉係可以食噶嘛，你會諗起小熊維尼噶嘛，跟住佢仲喺度食緊蜜糖，好可愛，我要切。其實呢啲菜式喺羅馬尼亞已經越嚟越少見啦，因為食熊肉咧係會受到嚴格嘅規範，為咗嘅就係避免人類會過度獵熊。日本同埋羅馬尼亞都係比較多熊嘅國家，但係點解今年日本會突然發生熊患嘅呢？咁其實唔係一啲偶然嘅事嚟㗎，係長期累積咗好多因素而發生㗎。其實睇返羅馬尼亞喺防熊方面嘅措施咧，你係會覺得佢嘅管理係好多元化㗎，係建立到一條好清晰嘅人熊界線。所以咧，即使係有一啲熊咧去襲擊人類啦，都係一啲比較個別嘅事件。只要嗰條界線清晰，人同熊嘅衝突咧自然會減少，大家之間嘅關係咧就唔會咁敵對啦。
trip 真係好長，用咗好多 energy。聽講呢條片咧，聽日就要出街喎，咁你都要繼續剪片啦。我而家就去東面先啦。攞篋。唔係，我諗起保護熊嗰個園咧，嗰隻狗喺度吠啲熊，好有膽識啊！